一家大細一齊傾，一齊玩，一齊學習。晨光第一線百元號親子100%。早晨，各位聽眾，嚟到親子100%啦。咁啊，電話旁邊咧邀請到閱讀專家蔡姨姨喺度嘅。早晨，蔡姨姨。早晨啊，小白，早晨。咁啊，相信香港咧仍然有好多朋友咧就個心情唔係咁好啊。咁啊，小朋友嘅情緒咧，作為家長同埋大人嘅話咧，我哋都要多加留意。唔知道蔡姨有冇啲辦法可以利用書嘅力量，可以幫助我哋關愛孩子，甚至乎幫到佢哋抒發情緒嘅咧？係啊，有啊，因為其實父母嘅心情唔好咧，點樣都會影響細路仔嘅。咁有啲細路仔咧都比較敏感嘅，即係你唔好以為一個小朋友可能佢得3-4歲咧，佢唔知道咧世界發生咩事啊。佢其實觀察到啲大人咧嗰個表情咧，佢已經咧有所感受，甚至乎有時我哋睇新聞咧，見到一啲比較即係災難嘅場面啊，或者係慘淡嘅場面啦，其實佢哋已經有個感覺嘅。咁我自己都想分享就係見到有時有啲小朋友咧睇到啲大人喺度嚎哭啊，好難過啦，呢啲危難場面啦，細路仔嗰個樣咧都係俾我哋覺得就係佢好想有一啲嘅行動去關愛翻叔叔姨姨。你同佢嘅眼神啦，各樣嘢都 feel 到咧。其實一個細路仔，即係就算佢得個3-4歲咁樣，佢係好明白咩叫感同身受嘅。咁所以其實喺呢啲嘅危機啊，點樣去教細路仔關愛咧？透過圖書咁故事裏邊咧，其實有好多情景咧，都係有充滿咗力量啊！即係大家都有一種打不死嘅精神噶嘛。咁當呢啲危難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大人都係要打不死嘅。咁所以我哋要點樣俾小朋友呢一種力量咧？就喺啲故事裏邊咧，揾到好多嘅關愛行為啦。咁有啲書咧，其實咧佢就可能係用一啲嘅故事嘅人物啦，或者一啲嘅情況係發生咗一個難以預計嘅災難啦。咁小朋友會點咧？咁樣，咁佢哋咧就會睇到呢啲嘅角色咧，就會發覺，咦，其實咧我哋可以模仿嘅，即係模仿呢啲故事嘅角色嘅行為嘅。咁通過咧，其實有時候家長同佢講呢啲故事嘅時候咧，都可以代入就係如果我係呢一隻嘅小兔仔，或者係呢個刺蝟咁樣，我遇到呢一個咁嘅困難啦，我會點咧？咁樣，不過通過咧，其實大人嘅行動啊，話俾佢聽，其實我哋要做嘅咧就係幫助有需要嘅人，我哋看到別人嘅需要，於是我哋以身作則，我哋教細路仔點樣去關心他人。係，明白。咁我哋呢個就可以教導小朋友啦，透過繪本去到點樣將嗰個關愛呢，就係放出嚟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抒發嗰個情緒上邊，我哋又應該點樣利用繪本呢？我哋可以透過故事嘅情節咧，談論呢啲感咯。鼓勵細路仔咧，通過個故事裏邊嗰個情節咧，就係表達佢自己嘅感受。即係你睇到呢個傷感啦，你會有咩感覺咧？咁樣，咁小朋友咧太細個，佢都未必識講嘅，佢淨係可能有啲表情。有啲細路仔甚至乎就係話：我唔睇啦，呢個故仔，拜拜，我唔睇啦咁。咁如果細路仔話：我唔睇啦，太細個啦，咁我覺得可以放低嘅。然後我哋再揾機會同小朋友講。有時候小朋友係有啲切身嘅經歷咧，佢先至可以感受到呢一種嘅情感嘅。但係大啲嘅細路仔呢，其實佢又會明噶啦，即係大概5-6歲啊咁樣，佢就開始明。咁我哋就引導佢去理解他人嘅情感咯。咁討論一下喺呢啲咁嘅危難嘅時期嘅時候呢，我哋應該可以做啲咩幫助呢？咁樣，我哋有咩支持呢？咁我諗唔單止淨係家長啊，喺學校嘅老師呢，大家都要留意翻小朋友會唔會面對好多情況嘅時候，個情緒都會有波動啊？點樣去到關愛佢啊？點樣令到佢釋放個情緒？唔係一定要叫佢收埋㗎，相反應該就同佢溝通多啲，等佢可以抒發出嚟。咁亦都即係同我哋更加有大嘅連結，我哋亦都更加容易幫佢啦。咁好啦，因為家長細路仔睇到我哋家長啦，我哋知道細路仔感受到爸爸媽媽可能喺呢個時候有啲變化啦咁樣。咁喺呢個時候，我哋反而就係多啲擁抱我哋嘅孩子啦，我哋係創造一個安全嘅環境俾我哋嘅小朋友啦，話俾佢聽，其實無論如何，我哋都係
懂得去珍惜當下，咁等佢知道遇到任何嘅困難呢，屋企人之間嘅相互關懷同埋支持對佢好緊要嘅。咁所以喺呢一啲嘅書本裏邊呢，其實呢關於關愛嘅題材係十分之多嘅。咁但係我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去使用呢啲咁有意義嘅書呢？咁樣咁最後其實有一樣嘢我都好想強調，就係面對困難時嘅我哋嘅時候點樣去支持呢？咁所以喺屋企呢，其實都要一齊去承擔，我哋同細路仔去面對呢一種唔開心嘅感覺嘅。小白你頭先講得好啱嘅就係，喂，細路仔唔開心，我哋冇理由叫佢唔好唔開心噶嘛。咁你自己大人都會唔開心噶嘛，唔可以抹殺咗細路仔嗰個情感噶嘛。咁所以我哋讓細路仔去學習點樣同人哋合作，點樣去共同克服呢個困難，喺呢一個咁難關啊，真係呢個係一個難關嚟嘅。我哋點樣同佢一齊去付出，幫助有需要嘅人。咁同埋我覺得最後係促進翻佢哋嘅情感智力咯，即係呢個係佢哋嘅能力個智慧嚟嘅。咁同埋呢，我哋培養細路仔有一個社會嘅責任感咯。係呢個都好緊要啊！所以你話書入邊呢，除咗有好多知識嘅寶庫之外，原來都有好多唔同嘅愛。好，今日傾咗咁先，唔該晒崔潔儀。